哇，喐得好快啊！唔使緊張，實驗係咁嘅。哇，白色嗰啲蟲卵嚟嘅喎，佢哋仲交配緊添啊！你睇下。好啦，我而家親身示範俾木虱咬嘅感覺啦。好啦，咁我哋呢首先嚟睇，我喺倫敦嘅實驗室嗰度呢訂咗2支嘅床虱翻嚟，大家可以睇下呢啲嘅床虱呢，仍然都係好有活力嘅，甚至可以講一句係生龍活虎啊！咁我哋呢就會利用佢嚟做我哋嘅實驗嘅。阿 Sam 先解釋一下我哋床虱嘅實驗方法。有時見到網上嘅實驗就係直接對床虱噴殺蟲藥嘅。阿 Sam 嚟講覺得呢啲根本冇用，因為第一喺現實上你真係見到隻床虱，你撳都撳死佢啦，或者真係噴殺蟲藥佢都會死嘅。好多時呢個情況根本唔會發生。而現實情況係點呢？就係我哋將一啲滅虱嘅藥物噴咗喺佢常常會出現嘅地方，例如床邊啊、床褥啊、床底啊、梳化等等，然之後期望佢經過，等佢自己死亡嘛。咁所以呢，直接噴落去呢，根本唔能夠實驗呢一種藥係真係得，淨係唔得嘅。所以我哋用咗以下呢一個方法，就係將我哋使用嘅滅虱藥物噴落塊布度先，然之後等咗30分鐘嘅揮發，我哋再放我哋嘅床虱、木虱經過塊布，去睇下佢滅虱嘅成效係點。我哋會從以下幾方面去了解嘅。第一，喺床虱接觸咗藥物之後，最後死亡嘅時間。第二呢，就係藥物嘅安全性。第三，我哋都會睇下其實床虱會唔會迴避咗呢個嘅藥物，因為如果佢完全係迴避呢個藥物嘅話，其實代表我哋喺家居噴出嚟嘅時候，佢都會兜路走咗，咁其實個成效亦都會大打折扣嘅。好啦，我哋最先試嘅就係千尺氏床虱殺蟲劑。呢隻千尺氏喺網上邊咧得到好高嘅評價。我睇翻啲資料，佢係由4種不同嘅無定型二氧化矽粉末混合。好多網上面嘅人都話佢係天然嘅，咁我亦都相信，專係針對木虱去處理嘅。千尺氏係一個滅虱嘅粉末，我哋要將呢啲粉末塗喺木虱常常經過嘅地方，而當木虱沾咗啲粉末之後呢，24小時內呢就會脫水而死啦。好啦，我哋實驗開始，我哋先將千尺氏打開。然之後呢，就將我哋嘅粉掃落我哋嘅膠兜嗰度啦。咁木虱其實唔中意一個滑嘅地方，所以我哋只要將隻木虱呢放入個膠兜嗰度呢，其實佢爬唔到上嚟嘅。咁我自己開頭都會有啲擔心，會唔會走咗出去呢？咁其實唔會嘅。我哋現在將樽入邊嘅木虱呢夾出嚟啦。木虱開始經過嗰啲粉末，佢看來呢，其實對個粉末並唔抗拒嘅喎，佢唔會兜路走嘅。如果大家呢一陣睇多少少我哋使用嘅藥物呢，其實好多個木虱呢對於藥物都有一種迴避性嘅，佢哋會避開嗰啲藥物嘅。但係你睇到呢度嘅床虱呢，對於啲粉末呢係冇迴避性嘅，佢會就咁行過去。大家甚至可以見到一啲嘅走過嘅痕跡。好啦，最後我哋放入翻樽入邊，睇下佢個時間幾時死啦。千尺氏床虱殺蟲劑，咁佢有咩好處呢？第一，對人體同動物都係冇傷害嘅，冇乜特別技巧，人人都識用。亦都唔係一個完全嘅化學品啦。而缺點呢，我自己都用過幾次嘅。第一，佢就好乾嘅。其實呢，佢好乾會令到我哋皮膚會有啲敏感嘅。我自己呢，放咗喺床嘅時候呢，其實個皮膚真係好乾，要不斷搽 cream 嘅。就算我哋滅虱完成咗木虱嘅困擾之後呢，個皮膚仍然好難會恢復嘅。第二個缺點呢，就係呼吸系統啦。如果屋企有小朋友或者屋企有人有哮喘嘅話呢，絕對唔建議用呢個千尺氏。因為佢啲粉末咧，其實點樣都好，都係喺空氣嗰度飄揚嘅。甚至有啲人使用得唔好，因為其實千尺氏並唔需要放喺床單嗰度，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哇，木虱好難處理，放埋喺床單嗰度，等佢咧經過張床單咧就死。咁咧就會令到我哋咧吸入大量嘅千尺氏，甚至有啲人咧因此而有一啲所謂嘅矽肺問題、肺部硬化嘅問題嘅。
咁第三個缺點咧就係時間嘅長短啦。有好多人話呢啲嘅 DE 粉啦，或者千尺士咧，個時間有時會好耐，因為我諗我哋理解個原理就係佢放喺木室常常經過嘅地方啫嘛。咁如果佢唔經過呢，或者頭先嘅情況一樣，你殺死佢之餘，佢仍然都不斷去到繁殖，咁可能咧要時間好長好長呢，我哋先能夠真正處理到床蝨嘅。大家好，嚟緊嘅實驗，我哋試一個美國嘅床蝨藥物 Harris Bedbug Spray。即係床蝨嘅噴霧，呢個 Harris 嘅床蝨噴霧呢，佢係經過美國國家環境保護局，即係 EPA 嘅檢視同埋認可嘅，相信都有一定嘅安全性。好啦，嚟啦，我哋實驗開始，我哋同之前一樣，先將藥物噴灑喺一塊布上邊，然之後靜待30分鐘，等藥物揮發。隨後我哋將一隻床蝨攞出嚟，放落塊布上邊，大家可以見到同之前嘅千尺士有啲唔同。床蝨對嗰隻藥呢係非常之有迴避性，甚至唔會經過佢嘅。相信都係因為藥物有化學嘅物品喺入邊啦，令到呢床蝨都唔係好敢經過佢。隨後我哋會將床蝨放返入樽嗰度，等候佢死亡嘅時間。過咗大約3小時之後呢，我哋見到床蝨已經完全死亡。好啦，先講下佢嘅成效性先。見到床蝨呢，接觸咗佢之後呢，確實係會死亡嘅。而根據網上佢出售嘅資料呢，佢同樣可以殺滅一啲蝨蛋。不過我相信喺蝨蛋嚟講，佢需要直接噴射落啲蝨蛋嗰度啦。同埋呢，佢係專對付一啲有抗藥性嘅床蝨嘅。而且呢，佢話佢係非常之長效嘅，係大約有16個星期呢，只要噴咗落去，待佢乾咗呢，其實仍然都係可以去到發揮藥效嘅。咁但係而家安全性上邊啦，我雖然戴住口罩，仍然都覺得佢有少少味道嘅，可能始終都係化學藥品啦。第二呢，佢聲稱係可以噴晒喺間屋嗰度，對啲人同埋寵物呢都係冇乜問題嘅。不過佢一度複雜少少呢，就係話佢哋建議係用埋一啲殺滅木蝨嘅粉末呢，個效果呢會更佳嘅。最後啦，迴避性上邊呢，見到床蝨對佢有一定嘅迴避性嘅，會唔願意喺塊布上邊啦，或者會趕住去走開，咁令到呢可能係實際用嘅時候呢，床蝨當聞到佢、感覺到佢身邊嘅時候呢，佢就主動唔經過嗰個地方，咁令到呢可能殺滅佢呢有一定嘅難度。床蝨嘅繁殖能力非常之快，只要有一隻床蝨，佢喺10日之內呢就已經可以生50隻蛋啦，幾何級數咁乘上去。所以其實如果藥物係有迴避性嘅話呢，會令到可能殺極都唔夠佢生得多嘅狀況出現，令到床蝨嘅困擾呢雖然唔會加大，但係都會持續咁落去咯。網上面有好多資料都話熱力係能夠殺死床蝨，甚至有啲人話用熱風槍去滅蝨嘅。咁究竟係咪真係有效呢？第一，我哋嘗試測試熱力係咪真係能夠殺死床蝨先。我哋依家用一個風筒嚟試，家用嘅風筒喎。咁大家呢見到其實開咗個風筒之後，我哋嘗試對住隻木蝨去吹啦。其實呢個距離呢都係絕對係好似吹頭髮嘅距離嘅啫。人呢係絕對承受到可以嘅，確實係見到床蝨經過熱力一吹之下呢，好快就死亡嘅，即時完全唔能夠動彈，然之後明顯係死咗嘅。Hello， 大家好，我叫阿 Sam 啊，我呢自細居於公屋，嗰個地方成日都有床蝨傳播，所以我呢成日都受到床蝨啊、木蝨嘅困擾嘅。有時用一啲方法，可能係千尺士，可能係藥物。今次搞掂咗，處理咗，冇幾耐呢，床蝨又惹咗返嚟。用返之前嗰個方法呢，又好似唔得㗎喎。因為多次嘅床蝨嘅困擾啦，其實好明白到我哋坊間惹到床蝨嘅人喺屋企嗰種困擾，好明白瞓唔到覺嗰種辛苦啊。有啲人呢，甚至覺得一身有少少痕，即刻要開晒燈，
揾嗰隻床蝨出嚟，成個人好冇安全感，又失眠啦，食又食得唔好啦，心情好差，成個人有個抑鬱症咁樣嗰種唔開心。然而呢，當你上網去揾嘅時候呢，坊間有好多種方法嘅，有啲人就話苦練油啦，有啲人就話可以用藥物啦、化學藥品啦，有啲人會用 DE 粉啦，咁樣去處理床蝨，甚至有啲人會用熱風槍咁樣去處理床蝨喎。咁其實邊一種方法真正有效、真正幫助到大家呢？其實我阿 Sam 啊都好想揾一種方法呢，可以實證、有效、安全又專業咁樣同大家分享邊一種嘅藥物係真係好容易去處理到床蝨。究竟邊一種嘅方法其實成效真係會大啲或者好啲去處理床蝨，令到我哋有床蝨困擾嘅人呢，唔使再長時間咁樣受到好唔開心啊，夜晚俾人咬嗰種感覺，而好似傷風感冒咁樣，好簡單就可以處理到嘅。所以咧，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做嘅床蝨實驗嘅喎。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希望資訊對大家有用啦。中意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我哋都希望分享更多床蝨、木蝨嘅資訊。我相信床蝨同木蝨呢一種咁嘅生物咧，將會係對我哋嘅人類咧會有持續嘅困擾同埋作戰。希望大家都眾志成城，揾到一啲方法有效嘅對付佢。我哋會仲有下集嘅。記得睇埋我哋嘅下集啊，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支持我哋，等我哋咧俾更多好嘅資訊大家。拜拜。